個一款係進口嘅面霜啊，佢係進口噶，咁佢入邊咧有2列酵母啊，唔好意思，眼霜嗰個搞錯咗吓，我等下上埋俾你哋進口嘅面霜，你哋買幾錢啊？咁平時咧70-80蚊都有啦喎，我呢款面霜咧，佢入邊第一款咧就係嗰個2列酵母啊，係2列酵母，你要嘅話俾我知，咁佢99蚊嘅，我叫佢打個半折，99蚊半折幾錢啊44.9。唔得啊，咁樣99蚊打唔到半折啦，好似係49蚊係咪一支？啊？乜嘢啊？哦，咁咪死梗咯。咁佢話40，咁算數啦，你叫佢發個信息俾佢睇下。我講咗45蚊啊，講到講到咩啊？你話叫我講到39蚊啊？你問下佢睇下39蚊一支得唔得啦？好。有幾大支啊？呢支？咁大支，進口嘅，邊度進口啊，梁仔？佢呢個係加拿大。加拿大進口嘅，咁你應該冇咁平啦。2列酵母 SK 某 2嘅都係乜嘢嘅？39蚊算數啦。你問下佢睇下得唔得？俾30單算數啦。唔得嘅話唔開啊！我啱先我話49蚊都唔得嘅，佢話45蚊，我都驚住搞錯。你聽得到嘅30 G 進口嘅，要嘅打個1，要嘅打個1啊！你快啲出聲啊！幫我申請睇下幾多份啊！呢個係幫我講下佢有咩好嘅嚇？啊？因為 K 咒定係咩嘅？K 咒啊，佢入邊咧，佢入邊第一個成分係乜嘢咧？第一個成分咧，佢就係波色因啊，唔係2列酵母啊，水同埋2列酵母。2列酵母係有乜嘢用咧？2列酵母即係我哋 SK 某 2，佢入邊嘅嗰個乜嘢？入邊嘅嗰個咩嗰個去皺乜嘢成分？咁然之後。佢平時咧，阿華哥，我同你講啊，華哥，你我唔想同阿哥，唔好同我講阿華哥啦，我不是靜靜，佢阻鳩住我買嘢，我不如與其咁樣嘅，與其個號就嚟冇㗎，我買多2蚊嚟養住我老母好過啊！嚟，係。你未上車。咁我哋呢個咧，而且同埋咧，佢係膠原蛋白嘅一個面霜嚟嘅。咁佢呢個膠原蛋白，大家都知道，膠原蛋白係補，即係我哋啲水分啊呢啲咁樣嘅，同埋收我哋嗰啲皮膚嘅嗰啲皺褶啊。然之後我真係好難受。你上未？我安排你都未幫我上。39蚊都唔得。佢話應承你淨係俾好少你咯，淨係可以俾30份你咯。嚟39蚊啊，39蚊，我哋呢個咧佢係加拿大進口嘅，抵到你爛啊！美金都要幾廿蚊啊，原價99蚊嘅，幫我上1、2、3上車啊！39蚊一支。係39蚊一支，而且你攞到翻去，你覺得唔抵用嘅，你都可以退。7日無理由進口嘅。係，而且佢已經有混染險啊，同埋嗰個如果你嗰個無理由退啊，呢啲都冇問題嘅。你7日內你用過，你覺得唔中意啊，或者敏啊、機啊呢啲你唔啱嘅，你都可以退，因為佢有好多，我哋大家都知道護膚品咧，佢有好多嘅成分，咁每一個成分咧，會唔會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接受晒咧？唔一定，所以如果你有敏嘅話咧，都冇問題，都可以退嘅。得30份啫喎，就得30份啫喎。有混染險嘅。你走去查下加拿大進口嘅產品有幾貴，啲稅費有幾貴，但係我都可以做到39蚊9嚇。本來咧我啱先佢都話唔得嘅，我啱啱我自己講錯咗嘅啫，剩翻20份，剩翻20份啊！我準備講個安堂嘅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佢乜嘢未啊？準備啊嗱，你哋自己準備啊，因為佢咁鳩平。我今晚咧我係唔開播啊，因為我自己頂唔順啊。我自己嘅身體頂唔順，唔開播。想要維斯嘅仲未傾啊，維斯嘅仲未傾啊。你幫我睇睇39蚊9幾多咩啊？一支乜嘢？39蚊9啊，剩翻10份，剩翻9份。因為而家乾燥燥啊，你特別是需要用呢啲膠原蛋白咧，你係更加佢好靚嘅，個質量好靚嘅，我可以用人格擔保啊，剩翻8份。剩翻7份，剩翻6份。而家點擊入去買，我呢個係39蚊9，我嘅面霜你要搞清楚，係面霜啊，而且係嚟自加拿大嘅，而且佢第二個配料表成分咧就係2列酵母啊，佢用咗之後咧佢會好潤嘅，係好潤啊，保重係咪？你可以睇到嗱，我哋有冇即係佢嗰個唔係96開頭嘅喎，我哋中國嘅產品佢係96開頭噶嘛，二維碼。係6開頭啊，閪仔。
69啊，我哋係69啊，佢係93開頭嘅。佢好潤啊！佢真係好潤啊！進口翻嚟嘅，佢呢個係真正嘅進口翻嚟，跟住咧你哋可以放心，你哋可以試下。而且佢同埋咧，佢嘅生產企業咧係加拿大嘅植物製藥公司嚟嘅。乜嘢？佢嘅生產企業係加拿大嘅植物製藥公司啊！乜嘢？咩植物製藥公司啊？加拿大嘅植物嘅製藥公司，佢個生產企業個名就叫加拿大植物製藥公司。你睇清楚未啊？加拿大嘅植物製藥公司啊嗱，佢會比較滋潤㗎。如果咧你第一面啊直播間嘅朋友仔比較乾嘅朋友仔會比較適合啊。咁當然啦，冇錯你攞到翻去，如果你話覺得唔適合嘅，我立地嘅，你七日內退翻佢，7日內退翻佢就得㗎啦嚇。好啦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呢個安糖